佢又照行嘅喎 ，on the right track 喎。嗱，咁咧佢呢個咧，因為去到呢個位佢會有個 loop 嘅。不過我發覺咧，試過一兩次咧，佢係唔跟呢個嘅。呢個係 Navigator right onto Bachman Road. Navigator 嘅導航，但係咧佢係有 AI 行嘅。我唔知點解佢會覺得有啲地方係佢會無端端係唔跟嘅，或者佢自己行錯路，佢自己會行翻轉頭。試過兜大彎去，好似人咁無啦啦，唔知點解會兜咗去第二度，唔知係咁我又 check 過又唔係有塞車，唔知點解。喂，我咧而家咧就喺美國自己架車度。而家咧我發覺咧，我哋揸車咧喺美國好先進啊，已經咧 Tesla 係自駕噶啦。咁我咧就去銀行，咁我就撳低個位置啦，跟住去銀行咧，跟住咧就已經有個地方。咁我咧就撳呢個咧，佢就會自己走出去噶啦。我咧完全都冇整個軚盤，佢就出咗去。咁咧佢有幾多個鏡頭啊？佢就會錄住咁咯，真係好犀利嘅。佢自己就咁樣行。喂，我咧而家咧就喺美國自己架車度。而家咧我發覺咧，我哋揸車咧喺美國好先進啊，已經咧 Tesla 係自駕噶啦。咁我咧就去銀行，咁我就撳低個位置啦，跟住去銀行咧，跟住咧就已經有個地方。咁我咧就撳呢個，我自己有密碼嘅，個密碼咧就唔睇啦。跟住咧佢就會自己走出去噶啦。我咧完全都冇整個軚盤，佢就出咗去。咁咧佢有幾多個鏡頭啊？佢就會錄住咁咯，真係好犀利嘅。佢自己就咁樣行，超級犀利。望住前邊咁樣，真係犀利啊！近來咧，我喺即係我買咗依架 Tesla Model Y Juniper 咧，喺8月嘅時候買，而家咧都1月啦，有幾個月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喺美國出入咧好靠佢，因為咧好多時都唔識路。個 Model Y 升級之後咧，哇，好多啲得意嘅 function 啊，例如咧影相，咁咧可以咧咁撳個掣，咁就睇到我啦。跟住咧佢就可以咧拍片，我想要呢個同我拍片。嗱，我可以咁樣我話拍啦，跟住咧就可以1、2、3咁樣嘅喎。跟住我就係呢個，跟住之後咧仲可以咧玩好多嘅加嘢啊，加隻咁嘅嘢，寫啲嘢啊，Happy New Year， 我要呢個咁樣。跟住咧呢個咩嚟咧？好，我中意呢個，我要呢隻眼鏡。好笑。跟住咧我要，跟住咧我要，哇，好味啊！好笑啊，真係。跟住我可以 save 佢，仲有咧，我仲可以揀頭髮嘅頭髮，我要揀呢個。你見到我咧咁樣，又去返教會啦。今日天氣咧係正常，
非常之靚。佢認唔到嘅，有啲地方仲係，但係啱啱嗰次佢認到，慢慢進步，好靚啊！大家好搞笑，你見到紅燈見到我有一次見到咧，成隻貓咁行過咧，佢會停一停佢俾佢行。我自己都有時睇唔到佢走啊，行得好快哇！呢啲咧側邊嗰路肩嗰啲地方我睇唔到，佢睇到。側邊呢度咧 San Lorenzo 嘅 Adult School， 我哋平時咧會過嚟讀書，唔使錢。如果你係呢度嘅居民。加州天氣好好，個人都開朗啲。加州陽光嘅威力都好緊要。In 500 feet, turn left onto Hesperian Boulevard. 有單車行過咧，佢又停嘅喎。嚟睇下，有單車行過，嗱佢唔會就咁駛過去嘅喎，佢好似人咁樣望到嘅喎，望到有隻單車行過，佢就慢慢行嘅喎，唔會咁快嘅喎。In 500 feet, turn right onto Hacienda Avenue. 我就知道好似歐洲咧都有自駕，但係就要揸軚盤咯，你可以開着去揸軚盤。 Now turn right onto Hacienda Avenue. 我哋呢度可以唔使揸軚盤，但係佢見到咧，佢監察得好嚴㗎。佢見到你咧唔專心咧，佢就話你掂下個軚盤啦，唔該。再唔專心咧，佢就開始停你個一個紅色嘅公仔咧出嚟話，立即自己take over 咁樣。哇！呢度咧都幾得意喎，可以咧有得借成個 box 咁啊，成個嘢翻去借。咁咧你借完之後咧要拎翻嚟咯。有啲乜嘢喺度，啲工具啊點啊，咁可以翻去玩完之後翻嚟還翻就得。全部一 pack pack 嘅，好搞嘢。哇！你睇下。有好多啲即係嗱，連嗰啲書嘅目錄咧都係咁樣，好 interesting 嘅。風力點樣啦？細路仔點樣 fashion 點啊 ？money 佢同嗰啲好 interesting， 佢好使到嗰啲細路仔好細個咧都開始去有閱讀嘅習慣。例如咧，每一個咧都好 interesting 㗎。整啲咁嘅嘢嘅 language learning 啊，咁每一個都係咁嘅，每一個咧都有唔同嘅嘢話俾你聽喎。細細個咧，以後嘅 science 啊，以後 math，如果細細個都開始睇呢啲啦，好似係 ocean 啊，好多細細個都已經係咁，有呢啲每一個都係咁，好得意喎！你睇下，真係好有嗰個閱讀嘅興趣。我哋唔同死讀書，佢哋好鍾意係自己自學嘅。佢哋咧其實係好鼓勵啲家長同小朋友一齊學習，成個氣氛咧係唔同，所以喺美國啲大學啊，啲細路仔一齊都好嘅。呢度咧又有啲砌圖嘅遊戲，都喺呢個圖書館。睇下得意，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後面，係知道，好靚啊，好得意㗎！你睇下呢啲，周圍咪人攞嚟食啊？唔係，人哋咧行過去，佢走過嚟㗎啦，佢走過嚟問嚟攞食㗎，即係唔應該去咁餵啦。佢哋係諗下，睇下你冇嘢食先，企喺度，好懷疑咁樣過嚟，好得意啊！呢隻咩試下冇嘢食喎？望住你有冇嘢食？走過，好得意喎佢哋，哇幾舒服啊佢哋，哇咁多，幾多？得意喎！哇啲水鴨，
舒服喎，有隻鵝喎，唯得佢係一隻鵝，係唔同種族嘅呢個，嗰啲係冇計嘅，呢個咧係有隻計喺度嘅鵝嚟㗎，係唔同嘅，嗰聲嘅點解？望下我先，哇！呢隻鵝好得意喎，啊！好靚喎，好靚，好靚啊！咁大聲嘅，嘅點解？好靚